因為有的人仲神神怪怪 no caller ID 之類嘅，呢個電話我一定唔回覆㗎。等於你好似匿埋啲雲處係嘛？繼續翻嚟由安樂居呈現嘅不老80嗱，大家頭先都講過，有好多時可能收咗啲電話咧，真係唔想佢再打嚟嘅。其實有一個方法咧，可以令佢哋應該唔再打嚟嘅，咁一陣間就會講啦。咁如果嗰個方法都係做唔到、幫唔到你嘅，究竟點樣去投訴啊，或者係申訴等等咧，又會教大家啦。嗱，最後啦，咁就係話如果真係有咁嘅情況發生咧，我哋係咪應該有一啲法律上嘅行動啊？又或者聽講係咪會有啲賠償等等咧？呢個時間咧就繼續請嚟咧就係消費者行動嘅社區外展部經理 Jamie 上嚟同你講啦。好 ，Jamie 繼續咯喎。其實咧有冇啲而家好常見一啲嘅違規行為啊？即係譬如好似而家我哋有呢個2025年開始有咗呢個電話權益保護法啦。其實而家係咪開始有啲公司都會成日違規啊？佢哋多數犯咗啲咩規咧？理論上 do not call，do not call，DNC，聯邦有登記，同埋咧你都有權利要求嗰間公司佢唔好再打嚟俾我啦。係，因為呢理論上，譬如話我今天去美市買嘢，我又有興趣要打電話翻去同佢有啲生意上嘅來往咧，佢係有權利打俾我㗎。譬如話早排聯邦好難為好多嘢冇糧食券，好多非牟利組織好 nice， 佢哋攞到啲食嘅嘢，佢哋就有權利打俾佢哋嘅 client，邊度要派嘢啦，你快啲去，非牟利可以打㗎。同埋呢，有時呢緊急，好似早排三藩市停電係嘛？如果你有登記過嗰個 alert。咁樣你嘅手機佢係一路同你跟進最新嘅消息㗎，所以佢都有權利通知係嘛？另外就係醫療方面嘅緊急㗎，萬一話佢一陣間我哋去做檢查，點知一報告出嚟都十分嚴重啦，我嘅醫生即刻唔係要打俾我嗎？佢有權利打俾我，所以呢有的人就鑽呢個漏洞啦，就係詐諦用咩理由咁樣打俾你，咁樣你就要醒過啲咯。你如果隨便回覆呢啲電話，或者隨便點擊嗰個 link 連結喺網上，時時都會有狀況發生㗎。我記得有一對母子，佢哋本身移民嘅嗰啲 status 已經唔足夠，所以本身就有問題，所以佢哋好恨希望早啲入籍嘛，係嘛？佢個仔呢就喺網上面有個 link，就入咗去啦。入咗去都未同佢做工，已經要錢啦。我哋時時都勸消費者呢啲 link 唔好隨便點擊落。你入咗去同埋有啲人打電話好犀利㗎，佢叫你叫你復電嗰陣時，佢仲同你要錢㗎。但係我想問清楚，頭先你話 do not call 嗰度啦，如果你話我想擺我個電話號碼係喺do not call list，即係話你唔好打電話賣任何嘢俾我啦，咁其實你可以擺你個名喺嗰個 list 嗰度㗎。嗱，呢度就係啦，呢個 do not call 登記啦，你可以上呢個網址去登記，又或者打電話去呢個888-382-1222嚟喺熒光幕呢度有啦。咁大家咧可以咧就係去將你個電話號碼喺度，就唔會咁多。嗱，我自己都擺咗嘅，就真係少咗嘅。所以我而家好少話聽到啲公司打電話嚟係賣啲咩俾我成。多謝大家咧就支持我哋呢個不老80嘅節目。咁大家如果睇緊電視嘅話咧，你又想同我哋直接互動咧，記住可以掃一掃呢個二維碼。仲有另外咧，如果而家睇緊 YouTube 嘅朋友咧，記住睇睇下邊嘅資料，亦都可以係連結到我哋㗎。記得點讚同埋訂閱啦。譬如話 ABC 公司打電話嚟賣嘢俾你，你可以同 ABC 公司講話，喂，你唔好再打俾我，將我個名擺落個 do not call list 度，你公司個 do not call list，其實佢就應該唔可以再打俾你嘅。如果佢再打俾個，你即刻投訴咯。係去邊度投訴咧？又係 FCC 咯，個聯邦通訊委員會咯，同埋呢間公司你都可以投訴㗎。你都話我已經請你擺咗我個名啦。如果係都可以揾你哋消費者行動，都可以幫佢哋去投訴係咪？但其實好難證實佢係咪究竟嗰個公司，佢話如果嗰個公司話我冇打啊咁樣喎，係咪？但係應該多數有錄音嘅。因為有啲人仲神神怪怪咩
no caller ID 之類嘅，呢個電話我一定唔回覆㗎。等於你好似匿埋啲雲處係嘛？你咁樣打俾我，你又唔俾我知道究竟係邊個人打嚟，呢個係唔應當㗎。其實有時咧，有啲公司咧就會問你咧，俾唔俾一個批准佢啊，去打電話俾你。你可以，你唔中意就唔可以撤批准咯。回翻㗎係咪？叫做 opt out，OPT OUT 就係選擇退出。你有權利㗎，你分分鐘有權利再入去，分分鐘有權利退出。退得出嚟，但係好多時而家有時好多人話，誒，我明明話咗俾佢聽要退出啦，或者係 email 咗俾佢，或者喺網上面有得話退出嘅，已經撳咗退出，都仲係繼續咁，其實又可以揾啲咩人投訴咧？有時啊，佢用一個藉口就話咧，哦，你啱啱登記啊，我未得閒同你。大家記住，最多係31天。你今天係2號嘛，係嘛？下個月嘅2號之後。即係如果今日係2號，係啦咁啊，所以大家要留意呢啲啊。Yeah. 其實唔單止長者，好多人都會有啲咁嘅情況，我都發生過。即係你好似你踩咗入去，好難掹翻出嚟嘅。講就話可以，但係原來搞好耐都未必可以將佢哋唔好再煩你嘅電郵啊或者電話咁，所以大家每一次咧都小心啲去聽一啲電話，撳同意啊成嗰啲咧，大家都要小心啊！睇清楚啦，因為有時依家我留意到連醫生嘅 appointment 啦，甚至剪頭髮啦，甚至咩做美容嘅，佢都好客氣去寫話你有權利opt out 之類，因為佢呢個係比較合法經營嘅公司，佢有做足嘅規定咁樣咯。但係好多時就係話有啲人就話，係啊，我跟足佢話俾我聽，可能選擇呢條 link 撳落去就可以，咁但係有好多時而家啲 link 又危險啦，係咪？唔得㗎，唔係啦，得㗎，咁所以好危險呢個真係十分之危險啊！好，呢個時間我哋又休息一陣間繼續翻嚟啊。